行，從頭到尾上大笑，每一秒相信一切100分，沒有風吹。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2點，香港電台第2台風騷快活人，沒有風吹。各位聽眾點指兵兵。喂，唔係呢個啊，係呢首啊嘛。中國武術係中國傳統文化，被視為中國文化之精髓，衍生出不同流派。中國武術主要內容包括搏擊技藝、暗箭射。喂，唔好講咁多嘢，開嚟見我。開嚟見我，我就係愛因斯坦，我就係長髮大師，我係粗眉道人啊！又似你，又似你。今日我哋有嘉賓啊，係啊，唔好嘈喧巴閉。係，我哋有請顯龍師傅。各位早晨，係啊，我係顯龍師傅。顯龍師傅你好，顯龍師傅認識多年啦，咁啊誒功夫界嘅名師，好多徒弟。咁啊今日咧特登等佢上嚟介紹咩咧？係中外周家。中外周家，係啦，係啊，周家拳，周家拳係佢仲帶啲嘢嚟嘅喎，帶咗啲嘢以為嚟。我唔知啊頭先聽咗啲鎖鏈聲拎啊，嚇，7月啦。嗱呢一支咧係三節鞭冇錯嘛，顯龍師傅。係啊，係冇錯。三節鞭嗬，咁其實我都有嘅。係嗱，點解我會有呢？因為我冇練呢個三節鞭，但係我覺得好靚。當年係咁啊，經過間鋪頭，因為呢啲要 handmake，要人手打造，做冇得話你上網買唔到。誒，你知而家好多兵器啦，係啊我哋上啲網就買到，係呢個買唔到嘅，係人手做嘅，所以你睇下，哇，好呢支叫輕啊，係係啊，咁啊師傅佢側邊嗰支咧，哇，我諗幾多斤啊嗰度，咁又冇咁誇，因為師傅帶上嚟咧有2支啦，一支就練習用就輕身少少，係啦，係啦，另外嗰個就真係平時實正係啊實正，係啦原廠係咁重嘅，冇錯，係啦係啦係啦。哇！咁呢個三節鞭係周家拳獨有定係其他即係武術都會有定你哋特創咁樣？啊，唔師傅要係唔係介紹一下，其實咧三節鋼鞭咧，北方就7節啦，係9節啦，九節啊。咁我哋南方呢邊得洪拳同周家係3節鋼鞭。洪拳都有呢，洪拳都有，有。咁因為佢7節鞭或者9節鞭，咁佢哋嗰個靈巧度會高啲嘅，係軟身少少，係啦，軟少少嘅。咁但係殺傷力一定係3節鋼鞭會。鋼係咪鞭啊嘛，長聽到係好多㗎？即係其實我哋不如形容下呢一個嘅就係三節鞭先啦。係啦，嗱每一節啊，佢3節啦，除咗揸手之外，嗰3節每節差唔多10至到12寸咁長，你多係啦，差唔多1尺啦，一尺啊，有係啊啊，有啊，三節係啦一尺嘅12寸嚇，係咁啊分3節啦，中間每一節咧會有啲嘅即係嗰個有扣啊、有個鋼圈啦、3個圈啦，咁啊連住佢揸手嗰度咧都好重嘅，有個手咁所以柄其實我咁樣咧攞上去咧，其實啲真係哇，都唔輕㗎，係啊所以你話一練習嘅時間出錯打到自己咧，哇！都好傷啊！師傅你有冇試過俾佢打到自己過？其實師傅之前唔係咁嘅樣㗎，係啊，當然有啦，當然有啦。係都有啊。我哋開頭面練習嗰時都要戴啲保護頭嗰啲例如咧頭頭盔，盔啊，單車頭盔啦，護眼啦。哦單車頭盔，喂護眼都要喎，護眼要啊插咗落隻眼。因為即係平時我哋都要護眼嘅，即係唔好睇咁多手機嗰啲。我哋你又要練咩武術都好洗最安眼你要全先。係最緊要安全，係啦，咁同埋佢頭先阿嘉年兄話嗰3節個長度，你係諗下嗰3節，咁啊其實人哋9節鞭就係約網係咁啊，不過係3節變咗9節，哦，係咁其實3節鋼鞭或者9節鋼鞭同一啲軟繩嘅鞭，係，其實就已經相對就似啲咯，即係差唔多係啊，差唔多嘢。但係3節鋼鞭嘅殺傷力就係除咗個頭，就個鞭身，你見鞭身嗰個即係車出嚟有少少好似。唔止㗎，佢係啦，又扁咁樣㗎又四方形，跟住再扁扁地壓扁佢個頭係尖咁樣啊，佢嘅。菱形咁樣嘅，係啊所以
佢還扮到落去咧，都係即係加埋個離心力扮落去嘅時候，個殺傷力就會好大。當然啦，佢就冇開封嘅。係我想問下師傅，原本係咪會開封，定係不嬲都係唔開封嘅？真正以前開封嘅。哇！咁你發到自己都好傷啊！係啊係就算而家唔開封，下次發到自己都好傷。你唔開封呢啲法我唔好意思，我呢幾日想請假。咩事啊？咩事？冇練邊到自己咁樣係啊！嗱，除咗有三節鞭之外啦，當然今日顯龍師傅同我哋要介紹一下嘅就係你哋嘅中外周家係啊，要等阿師傅講下你哋嘅歷史啊，各樣嘢，等你介紹下都好啊。首先因為我哋中國傳統武術總要講師承，係咁啊，我恩師係黃洪基啦，係咁黃洪基係周田宗師嘅入室弟子，係咁我係中外周家周家拳嘅第3代傳人。哦，咁我哋其實我哋創派係110幾年嘅啫，係。咁但係我哋祖師爺咧就叫周龍，係哦，咁咧佢本身喺1891年出世，咁啊如果而家未死咧就136歲度啦，係咁佢出生喺廣東新會沙富鄉嗰度出世嘅，好近啫喎，對於我哋嚟講。係啊，即係而家江門南派江門哦，江門即係而家嘅江門。而家江門係咁佢本身喺5-6歲嘅時候咧，有一個洪拳名家係叫周洪，係咁就係佢叔父嚟嘅。係咁啊，佢跟住就跟周洪學咗洪拳先嘅。係跟住到11歲啦，咁啊出去啲鎮啊，做下啲打工啊，揾錢啊。係咁當其時有一位武術名家叫蔡九公，佢係蔡家拳嘅名師嚟嘅。哦，咁啊，大家千祈唔好誤會，蔡家拳唔係蔡李佛。我唔係蔡李佛，係啦係有分別嘅。因為蔡李佛係幾家嘅功夫，三家係啊，因為佢係有蔡家拳，有李家馬佛家掌，而佢哋嘅祖師將3樣嘢變成蔡李佛。哦，即係其實如果蔡李佛嘅話，就講緊有3家嘅功夫喺裡面啦。混合咗拳馬同埋創新咗。哦，明白。咁啊，蔡家拳係一種老派嘅拳術嚟嘅，哦，係啦。咁因為佢學完蔡家拳之後咧，因為蔡九公見佢人嗰個根底腰馬幾好，咁同埋佢人忠厚，所以教佢嘅。咁喺我哋祖師爺18歲嘅時候，因為中國好多人都去南洋啊地方去其他唔同地方打工啊，咁佢就去咗馬來西亞，做一啲苦力啊咁樣。係當然係落南洋咯，係咪？南洋係啦，嗰時叫下西洋啊。係啊，咁但係中國人有個特別就係好勤力。冇錯，依家都係嘅，依家都係，幾時都係嘅。你睇下我哋，年中無休㗎，我哋。咁當其時有勤力，又唔想使錢啦。係。咁當地嘅土著就好憎佢中國人嘅，哦，因為搶咗佢飯碗。哦，我哋人工平啊嘛。哦，又勤力，捱緊加班啊嘛。係。咁但係當其時對我哋中國人嘅僑胞都係唔係好公平嘅好多嘢。係。咁啊，周龍因為始終佢都有學武術啦，咁佢都係好見到中國人俾人蝦，佢就幫佢一啲即係弱勢社群啊、工人啊，爭取啦，就同當地土著啲勢力就發生爭執。跟住咧個冇辦法啦，就要跑咗去檳城一間叫極樂寺。寺院。寺院。咁當時咧，檳城極樂寺咧係好荒蕪，好荒蕪，即係未發展嘅。未發展嘅，完全。哇！而家唔同咯，檳城。依家檳城好靚。哇！好靚喎。極樂寺而家係地標嚟㗎。係啊，佢好大，起到好大。係好大㗎。係。咁當其時咧，有個主持叫做弘一法師。係弘一法師，咦？好出名喎。好出名，佢喺佛學方面。係咪李叔同嘅弘一法師啊？係啦，李叔同。係啊，係啦，佢係文武雙全㗎。因為佢係喺嵩山少林寺。北少林。係啦，佢武功好深厚。哇！真係唔知喎，即係弘一法師，每個人都知道佢，哇！一個文人啊，係有上面原來功夫咁犀利，哇！咁勁。係啊。咁啊，其實而家有啲歷史都寫咗喺呢個極樂寺裏邊嘅。因為始終周龍都離唔係好遠啊嘛。
咁跟住就因為文一法師見到佢人老實啦，係嗰個武術跟得幾好啦，係跟住就再教佢不少林。哇！咁啊集幾家嘅大成咯喎。係啊，即係有蔡家拳，係啦，洪家有洪拳有洪拳所謂就係我哋聽到仲有譬如北少林紅頭菜尾係咪咁嘅意思？係啦係啦，哦，就咁嚟嘅。係啦啊個名明白係啦因為我哋嘅個拳特別就係話，我哋嘅馬步係比紅拳要高啲，高啲，比佢要求要再高啲。係唔係嗰個座，哦，個馬個馬步要步啊高啲。哦，即係佢哋落四平馬攞好低嘅，係咁紅拳係我哋會高翻啲，高翻啲，哦但係比賽調教一下理法就比賽理法要低，有低啲，係啦，哇好難捉摸喎咁樣。係啊，係咩先高，咩先係啊，叫低咧？嗱嗰種係啊太多啦，你學你知啦。低啲，唔得，太低，高翻啲。係啦。咁同埋周家拳嗰度咧，就譬如蔡理法一出去就好快㗎啦，係紅拳又好慢嘅，咁係但係周家拳咧就有慢有快，係因為佢有蔡家拳同埋呢個洪家拳啊嘛，同埋有北派嘅部分啊，北派嘅腿法，腿法都有埋。咁最好嘅嘢腿啊嘛有晒喎。係咯係啊，同埋我哋有時我哋好多人都知道咩四平大馬啦，冇錯冇錯開四步啦，冇錯冇錯，咁我哋咧好多大拳，即係啲高級嘅拳，我哋會先開兩步做一啲動作。係咁我哋開兩步咧，我哋叫二平小馬。二平小馬，寫下先，你寫低佢，寫低佢。好似一個人咁樣。二我叫咩名？平小馬叫二平小馬。在下二平小馬。係咁係點樣啊？個馬步係因為你開兩步，開兩步咯開兩步係咪啊嗰個闊度唔係好大啊嘛，係啦小馬咯，係開四步咪大好多咯，係啊四平大馬四平大馬係啦。啊，二平即係用個步嘅步距嚟形容嗰個馬步開得幾大。係啦，咁好多人或者誤會咗話呢個係咪二字鉗羊馬咁樣？係咯，哦，咁其實唔兩個嗰個架構啲唔同嘅。啊即係同詠春嘅二字二字鉗鉗馬都係係夾翻埋夾住隻即腳係夾住咁樣保護係啦啊，保因護為因為佢哋嘅二字鉗羊馬咧，個腳趾係內側得好多嘅，係兩個膝頭哥係好埋嘅。係啊係啦係啊，係啦，咁係我內八㗎嘛。好似跑車咁樣嘅，係啊，係內內八嘅，八㗎嘛。咁我哋咧二平小馬就係少少微曲嘅啫，哦。咁膝頭哥就微微向前嘅，係大家重心係少少唔同嘅。即係唔會坐到咁低係咪？相對地唔係講高低，係講角度。哦角度角度角度，因為佢兩膝頭哥係會兩個幾乎掂到嘅，係啊係啊係係啊係嗰個腳趾差唔多咬到180度。係嗰個就二字鉗羊馬。鉗馬係我哋真係只係微向入嘅啫，係哦嗰個膝頭哥微微向前嘅，係所以兩個架構唔同。有冇話呢一個馬步咧？其實嗰個作用係咯。係啲乜點解要有嘢嘅？起碼都有點解會三種設計到啊？嘅祖師爺點解會即係諗到呢一個馬步係咁樣嘅？因為我哋比紅拳嗰個馬高啲，係比蔡法低啲，咁啊兩者就攞咗個靈活性哦同埋個穩重性。係係即係因為你踎得太低嘅話，可能你又唔得起身有啲攰，係啊！你等等我先，咩意思啊？嗬，係啊，係啊，同埋你個反應冇咁快啊嘛，好快係啊係係就呢度啦。啊咁同埋我哋周家後期，我哋周龍係咁啊翻廣東啦，係就係嗰時佢因為17、18歲過去，咁啊差唔多21歲到就翻去廣東。咁嗰時啱啱有一位歷史人物，就係廣東省三軍總司令，哇！叫李福林。李福林寫低佢，我哋好睇下有冇佢 WhatsApp 嗰啲咁嘅，揾佢上請佢嚟。上嚟。咁就揾咗佢唔係係嘛？因為當其時咧，李福林福軍咧係就想揾一個武術名家係去教軍隊嘅武術。哦，所以就揾咗跟住咧，佢就設計咗一個擂台比賽，擂台比賽擂台打擂台擂台係啦，揾咁就邊個勁？係兩個人一組，係咁好似世界盃咁啦，係16強、8強咯咁淘啊，汰賽啦，有即係唔係話打一場就叫贏噶啦。哇！咁同埋當時咧嘅比賽冇分磅數，哦，有啲人高大啲，爭好遠北方人可能高大啲，冇分㗎啦冇分㗎啦。冇分㗎啦。總之打贏就係贏，打贏係啦，咁啊，周龍即係憑佢實力啦，佢就贏咗，係所以佢就成為廣東省三軍總司令李福林將軍裏邊嘅教官。哦，咁啊，當其時你知啦，軍隊係好多人噶嘛，係啊，哇係你個民團教練咧就係民間嘅啫嘛。係咁啊，所以咧，周龍仲有4個弟弟，係係周協、周彪、周海、周田。
哦，咁啊，周田就最細佢11歲，係咁啊就叫入去做埋助教。哦，咁跟住喺同年咧，周龍就喺廣州13行就開第一間係仁義堂州館，係即係中外周家嘅前身啦。係咁其實咧佢都好夠面子嘅，因為咧當其時開間館啦，係咁啊李福林將軍親自到賀，係，梗係啦，佢已經係佢咁同埋教頭佢送咗一套對聯俾我哋周家，就係係用力力中能借力，臨機機內要關機。咁呢個對聯咧就成為而家全世界周家喺個頭牌或者喺個館門口都寫個對聯。係呢個對聯就係李福林將軍送俾佢，送俾周家嘅。哇！李福林將軍，哇，犀利！一路傳到而家啦。係啦而家喺香港有冇人學啊？有有個好係啊多徒弟，你而家幾多個徒弟啊？係宇龍師傅有幾多人如果我計香港連埋內地或者其他國家，係都差唔多200幾個。哇！你點教咁多人啊？我哋首先教咗基本套路先，基本套路係係啦，跟住我哋揾啲徒弟過去幫手教，哦，或者我哋先俾一啲片佢，係係叫學咗個樣先，係過去再執翻嗰啲仔細位，即 detail 啊，所謂嘅嗯係仔細嗰啲係係啦。嗯咁同埋咧，我覺得武術就係師藝啦，係咁啊套路啦，係同埋就係散手啦。係咁好似阿家庭兄大隻八卦，以前喺東南亞比賽，佢個門派真係非常之出色嘅。係，都係即係佢哋啲師傅犀利啫，係啊，我就唔出色啦，係啊。咁但係師傅你收徒弟嘅時間咧，有冇個要求？係啊，你要忠厚仁義，係啊嗰啲咁樣嘅，我收徒弟最緊要第一係就要禮貌先，係第二就係尊重父母啦。係好緊要。咁啊，我覺得啱啱我之前收徒弟，佢問我，佢係三水電視台嗰一個主持嚟嘅。係佢話師傅，我有補武術基根底，我又收，點解你都肯收我嘅？咁我話邊一個學武術都係冇，都係完全冇噶啦。由零開始㗎啦，由零開始係係咁你有心去學，其實都係教你嘅動作，係重複又重複，要練習係練到肌肉有記憶為止。係啦。所以就啱啱呢個我新收嘅，係即係即係個態度好緊要啊！睇到緊要係啊，因為我哋收徒弟咧，我哋都冇講錢嘅，係我哋純粹係想發揚傳統文化。冇錯，其實好似阿家庭兄都係每一位傳承嘅武術家，而家我諗99%都係義工，出錢真係㗎，貼錢啊，分鐘我明係啊，有時間有人學，我哋已經係好開心，因為真係好辛。你問師傅，好辛苦嘅，係功夫真係好辛苦。出錢出力出時間，係啊，係啲師傅好勤力嘅，每次見到佢咧就好多徒弟，嗯係啊，教緊佢哋嘢，係係啊，或者係又有拜師啦，嗯係啊，跟住成個 post 嘅，誒師傅又有新嘅徒弟喎，嗯同埋我認識嘅周家咧就係郭正雄師傅啦，係啊，我認識嘅郭正雄啊，正雄哥，佢都係周家嘅，咁係係咪師兄弟啊？屬於係啊，我同佢係同門派，同門派，唔同師傅，唔同師傅，係啦。咁啊，我哋要輩份大家兄弟。係咁同埋咧就一樣可以分享俾大家嘅，即係我哋唔係講邊一個門派，完全唔係啊。係咁其實有啲門派係冇舞獅、冇舞龍嘅，有嘅，係有嘅，有嘅。咁我同阿郭正雄阿師兄咧，我係17歲識佢噶啦，嗯11歲啊， 11歲， 11歲，11歲仲有得高喎，咁啊，因為我哋同好多唔同即係同門派唔同師傅嘅，都大家由細玩到大。係因為有啲冇舞龍冇舞獅嘅門派，或者佢一年搞一次活動兩次活動，只不過係去活動嗰陣時大家見下面。冇錯，咁但係我哋細個唔係啊嘛。你間館出師，我幫你，我幫你，你幫我。係。咁就會個感情感情嗰個聯大家繫有會一深好多齊。全日幾日，係啊，所以個感情會深好多。哦同埋我哋細個咧，就因為我童年都喺舞獅嗰度大啦，係有好多後生一輩係唔知嘅。嗯例如咩咧？好似唐美道，我覺得以前好等選嘅。係，一到天后誕咧，哇！等選插晒旗嗰個旗海啊！哦，係啊即係個武館係咪啊？全部你諗下都會等選由大角咀一路去到佐敦道，排滿晒，全部插晒旗。哦，咁啊，你諗下嗰種虛冚，虛任性咁，同埋譬如天后誕係今日，
咁多數咧，佢做一日已經有舞獅啊，大家有互獅啊，玩功夫啊咁樣，好熱鬧嘅，好熱鬧嘅。但係依家都有嘅，譬如話啲觀音誕啊、天后誕啊，好多各門各派嘅，即係嗰啲師傅啊、帶埋徒弟啊、舞龍舞獅，都開始多翻咧以前呢一啲咁嘅盛況嘅。咁當然啦，肯定係冇顯龍師傅當年咁犀利啦，嗰啲旗海啊嗰啲咁。當年好墟冚啊，有多人練功夫啦嗰時啊。即係當年如果你住喺旺角，經過塘尾道就見到嗰啲旗咁樣，由大角咀去到佐敦道啲，真係好大回憶㗎。好正啊！咁學呢個周家拳啊，即係你會除咗套路之外，你哋兵器係咪都會有唔同嘅兵器㗎？除咗三節鋼鞭之外，當然有啦，因為其實譬如鼠尾棍啊，即係鼠尾棍係特別啲，鼠尾同埋呢個公孫棍。公孫棍咧就係一支長棍，一啲短棍，咁啊專嚟破一啲係揸盾牌嘅。哨子棍咁樣啦，我攞過上嚟啦，哨子棍係啦，你一波就轉彎啊嘛，係啊，轉彎，係啊，係啊，咁啊，哨子棍係特別嘅，咁啊，各門各派都有唔同自己嘅兵器啦，咁所以今日都好多謝顯龍師傅啊，多謝你上嚟同我哋分享，希望有機會又再講唔晒啊，係啦，係啊，有機會又再上嚟同我哋，再上嚟同我哋教我哋練下佢哋嘅門三節鋼鞭，哇，呢個要練啊，要戴定頭盔嘅，每人拍過先，好，唔該晒顯龍師傅，唔該晒顯龍師傅。